生果啊！唔緊要。我終於變成揸魚佬啦！你哋睇我幾受歡迎，好味啊！好味啊！好味啊！唐善婷，你喺度扭下啊嘛，唔好淨係企喺度。唐善婷，你喺度扭下咁樣，慢慢扭下，係啦，咁樣扭下。如果咪淨係喺度睇。痛啊！唔緊要，再嚟快啲。點解我會冇人偷㗎？我哋大家都係魚啫。Tell me where did you go？ 清晰返點解冇答到？請你後期再做。揸魚佬咁快食鬼晒，有冇搞錯？我咁健康就冇人食，但係你咁肥，你人人爭住食。邊個話冇營養㗎？你睇下我個標籤先講啦，我有碳水化合物、蛋白質，慢慢。蛋白質、攞高呢條魚。脂肪。佢隻手唔得。手咪得咯。係啊，轉晒係啊，嚟呢邊啦，你呢邊啦，係隻手，係啦。脂肪。哎呀，唔到。求其拍落去啦，拍，係啦。有好豐富嘅維他命添啊！睇你真係唔知自己幾冇益喎，不過好彩又問咗。喺個電腦喺邊啊？係咯，電腦喺咯，喺前面啊！呢個我就。我做啊！埋佢啊！唔使㗎，唐善晴，你唔好叫人收啊！你一陣間抌喺前面，你知唔知啊？一陣間抌喺前面。志龍借咗個食物縮細器，等我哋入去陳志能個身體入邊睇下，就會知道你自己幾冇益㗎啦。好，睇咪睇，驚你啊！係你出唔水啦。好，唔使收即係或者唔使收去整爛佢啊，係啦，入翻去。好，把對唔使你啊？喺嗰度啊。陳老師呢把對唔使你㗎。咩啊？把對都唔使你唔㗎。使啊，睇下。你就唔好佢講喺後邊啊，喂。喂，點搬啊，陳老師？你哋喺度問點搬啊？你壓晒啲嘢喺度，呢個係晒啲媽咪，不如嗰條魚咧。其實你哋轉遮嗰時候，咪應該就拎個血管出嚟咧？係啊，有啲人其實同時間做幾樣嘢㗎。轉遮嘅時候就拎個血管出嚟啦，知唔知啊？我要收水。唔使收嘴啦，唔好收嘴啦。呢個咩嚟㗎？咁啊，血管。好似調轉咗啊！後期啦。啊，求其啦，得啦，夠就咁啦。然後你踎低少少，你兩個要係啦，你盡量唔好俾人見到你兩個。喺佢哋後面。又唔好遮住佢。係啦，喺後面。係啦。揸住個頭，係啦。頂高佢係啦。阿喵揸呢度啦，揸呢度，唔好揸後面，揸呢度，揸呢度，係啦。咁樣揸，阿喵反轉手，咁樣揸呢度，係啦，揸呢度。阿雙文都係咁樣揸，唔好頂住，係啦。然之後咁樣烏低，係啦，你踎低喺佢後面，係啦，咁樣，係啦。OK，繼續啊。哇！乜陳志能個人咁大份，啲血管咁細㗎，仲成隻油添。哎呀，差啲笑死我啦！咁你知唔知佢啲肥油喺邊度嚟㗎？唔知喎。咪就係你炸魚柳啲肥油嚟㗎咯。真係，我邊度有肥油啊？梗係啦，我同你去個胃度睇下啦。反轉係啦。係啦。得啦，繼續啊。哇！你講啦，同你啊。你講。呢度有好多食物，但係個個都差唔多樣㗎。哇！有薯片、蝦條，咦？呢樣咪係？唔好笑啊！一陣間阿曾志傑。炸魚柳。係喎。仲有啊！我同你去個口度睇下啦。講下咩啊？我哋要呢樣嘢啊！睇定下先啦。睇下算啦。使唔使教音樂啊？呢度。唔使啦，呢度唔使啦。咁啊，我執翻啲嘢。係啊，你就可以去執嘢。又要翻去係啊，要快啲。係啊，俾5分鐘我哋得唔得？
5分鐘好快，快啲快啲，繼續啊！你睇下個榜，哇！咩平時得10歲先成104，點解？繼續啦，唔好理啦，掹錯咗。200磅，300磅，400磅。排翻去2秒開始。你好重，哇！連個磅都壞埋啦。好啦，就嚟夠鐘啦，我哋要翻去張餐台度先啊。哦。好啊，佢哋幫手搬嘢。喂，爛啊！喂？好，出嚟啦，出啦！佢唔見咗把線啊！哦，係啊。諗花諗住咁抽起一陣間先，唔緊要啊，呢度過嚟啊。係。嗯。係。唔緊要啦，唔緊要啦。唔緊要啦，唔緊要啦。哦，好啊，我哋而家過嚟啊！嗱，其實我喺附近嘅，喺係。哦。好啊，係邊間房啊？係。唔使整啦，曾志傑，唔係咩夠鐘啦。205係咪？就咁咯，我揾幫你整啊，我揾幫你整。魚柳，你而家知道自己嘅3條罪行啦，等我練首詩俾你聽啊！你快炸魚柳，美味又可口，但係脂肪厚，遲早冇人偷。血管鬼咁幼，肥膏多到流。我哋一齊趕佢走。各位陪審團，你哋話炸魚柳做咗咁多傷天害理嘅事，係咪應該判佢有罪先？唔係，夠啦！你哋個個都話唔啱，但係你哋有冇諗過，其實我都唔想㗎。你哋有冇諗過我嘅感受㗎？本來我同成班人都係嚟自同一條魚㗎，都係因為啲人攞我嚟炸，我先變到咁唔健康咋？點解因為咁你要判我罪啊？好，你想我判你冇罪都得，不過你要應承我一件事。好，你講咩事啊？就係以後都唔可以上智能飯局。智能飯局就係冇得做咯喎。唔係智能飯局，係智能飯局，即係你以後都唔可以再俾我嘅主人食。咁我點算？只要你一改邪歸正，做翻塊有益嘅魚柳，剝咗層皮，咁我哋就判你無罪釋放啦。你好衰㗎！人哋女仔嚟㗎嘛，冇咗層皮，你叫我以後點見人喎？咁你想唔想做翻塊有益嘅魚柳先？正所謂魚生有幾多個10年，你話啱唔啱先？講嘢啊！有道理。嗱，咁我除啦。除啦！我真係除㗎啦，你係咪贊先啊？踎低妹。D205。踎低，係啦，踎低。哎呀，我個頭啊！得㗎，冇問題嘅。你踎低先好除嘅，知唔知啊？哦。咦，原來冇咗層皮，成條魚柳滑咗、靚咗，又健康咗添喎，真係好過咗10幾次飛數啊！既然想做一塊有益嘅魚柳，咁你就無罪釋放啦。咦，我個棒棒你個神仙棒呢？後面。後面道具神仙棒啊，喺後面係啦。喺後面。最後，健康魚柳履行咗佢嘅承諾，佢仲四周圍宣傳健康嘅信息。我喺未來呢1年會以健康魚柳嘅身份，宣揚健康嘅信息。我好多謝成班人鼓勵我，望住前面講。令我明白自己嘅過錯，做翻一條健康嘅魚。轉牌，行前啲，調轉。係啊。而家8代呢個點啊？好啊。